位注意，我哋今日嚟呢度咧介紹一套咧就係旁陳理嘅吓，即係南北通途3加1，即係可以做到4房嘅全新裝修加埋電掣吓，就冇電器打包賣嘅，即係性價比咧非常之高嘅。咁嗱呢度咧呢條道咧就係經會大道噶啦，咁對面嗰度咧就係萬盛國際噶啦，咁即係下低咧就係一個山和醫院啦，同埋嗰個天虹商場吓。咁呢個下低咧嗰度咧有一個二中心吓，二中心咧即係下度都有茶飲，同埋呢度過去咧行過去即係一個字道啦，就嗰度有一間酒店吓，即係嗰度咧都有茶飲啊，有埋即係嗰啲西餐啦、中餐啦，同埋廣式茶樓都有噶吓。咁嗱呢對面咧就係九州御大灣啦，對面正對呢度咧就有一個細蚊仔玩嗰啲啦，即係嗰啲兒童樂園啦，即係細蚊仔喺度玩一日都 OK 噶。對面咧就係萬盛國際啦，萬盛國際咧嗱行一條馬路吓，呢條馬路行過去咧就係去即係嗰度有兩個超市啦，一個好易多，一個咧就係先鋒超市噶啦。咁呢個後邊咧就係萬強後院噶啦。咁我哋嚟而家咧就行到呢度呢個巴士站噶啦。咁我哋講一講呢個巴士嘅路線啦。嗱，5路公交車仲會即係東部公交機就即係地壓地，就我哋呢個咧站咧就係萬強後院噶啦，即係我哋而家企喺呢個位。咁呢度咧就係到會陽高鐵站噶啦吓，即係呢度咧就非常方便，去高鐵站都有巴士噶啦。168A 就係金子汽車站吓，到邊度咧？到呢個沙田東澳村。咁呢個336吓。多彩硅谷，咁我哋而家企喺呢度嘅站咧就係萬強後院噶啦，跟住到邊度咧都係一樣吓，到阿公頂呢個站嘅，即係到即係惠陽高鐵站噶啦，即係經過人民醫院吓，呢度咧就係368，一樣咧就係惠陽西公交站，咁我哋呢個咧就係萬強後院噶啦。咁跟住到邊度咧？就係到濱海公園吓，即係去海邊玩啦，去嗰度買海鮮啦，都 OK 噶啦。咁呢個新會二線就係深圳地鐵14號線沙田站。咁到呢度嗱，我哋呢間呢個站咧就係萬強後院噶啦。咁到邊度咧？就係一樣到個美創智谷啊。咁呢度咧新會二支線吓，因為深圳地鐵14號沙田站。咁一樣到經過我哋萬強後院，咁總站喺邊度咧？星和丹的，係一個路盤嚟噶啊！咁呢個咧就係沙田地鐵站2啊！咁我哋呢個而家呢度係邊度咧？就係萬強後院啦呢個站。咁總站咧就係啱啱講嘅嗰個天虹商場。嗱，呢度所有嘅配套同埋交通啦，衣食住行都非常方便吓。咁我哋事不宜遲，上去望一望呢個花園。Hello， 大家好。嗱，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屋苑噶啦吓，呢度咧就係呢個小區嘅綠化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吓。呢度咧就係綠化咧達到20%咁樣。嗱，呢邊咧右手邊過去咧就係出去大門口噶啦，後邊咧就係嗰個滑滑梯嘅啦吓。呢度咧總共有6棟啦，即係有1200戶啦，但係你話呢個小區細咧都唔係好細吓，都係有1000幾戶噶。咁呢度物業嘅管理咧先幾錢咧？先1.2吓，即係1.2一個平方咁樣。咁咧我哋而家咧行去咧，即係嗰個大廳望一望先咯即係睇下嗰個即係個小區嘅呢一棟嘅入戶吓，咁望一望下嗰個電梯間。咁咧，我哋而家咧就行喺呢個電梯間啦吓，即係整體嚟講咧都係 OK 噶吓。嗱，我哋事不宜遲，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啦喎。Hello， 大家好。嗱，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單位啦，今日嚟介紹一套咧全新裝修吓，大賣電掣家私吓，即係家電咧就係冇咩少啲嘅吓，即係南北通途。咁我哋先從入戶講起啦，好冇？我哋慢慢介紹下。嗱，呢度咧佢就係換咗一個咧，就係呢個即係口插門，嗱密碼鎖匙碌卡。嗱，呢度咧算係獨門獨戶啦吓，即係呢笪地方咧都係你屋企用得到嘅吓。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呢邊咧，即係嗰個左手邊咧就係呢度咧一個落地窗啦，同埋咧做埋一個呢啲咁嘅酒櫃啦、收納櫃啦吓。即係呢度咧做個書台都 OK 噶吓。嗱。
啲質地都 OK 嚇，多層實木板嚟嘅。嗱咁咧呢邊咧入嚟咧就係一個細房啦。呢個房咧都要6個半平方嚇，即係細蚊仔住啊，或者係老人家住啊就 OK。呢度採光非常好啊，即係呢度學習咧，即係都唔使開燈都 OK 噶嚇。嗱，我哋而家咧就出到嚟呢個餐廳位啦。嗱呢邊咧佢都係做咗一個收納櫃嚇。呢個收納櫃咧就係呢度大家都望得到嚇，呢啲都有好多地方可以收納嘢噶嚇。呢啲質地都 OK 噶嚇，即係咁樣搭配咧都好合理嘅。咁我哋又去廚房望一望。嗱呢個廚房咧都好闊綽啊，好大嚇。呢個廚房咧都要5.5個平方嚇，一個 U 字形嚇。呢邊咧都係採光非常靚嘅，即係有個即係有個窗啦嚇，即係洗菜咧都洗得乾淨，唔會話洗唔乾淨嚇。嗱呢度呢笪位咧即係放個雪櫃係啱啱露好嘅嚇，就係啱啱好嘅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出到嚟呢度啦餐廳位啦。呢個餐廳坐6個人啦，大家都望得到嚇。坐6個人啦，呢度咧佢都係做咗一個餐邊櫃嘅嚇。嗱呢啲咧都係質地都 OK， 幫你哋檢查下嚇。嗱即係收納嘢咧都係 OK 嘅啦。嗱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客廳嘅啦，呢個客廳咧就開間咧就3.5米。嗱即係呢個梳化咧就係毛扎皮嚇。呢啲咧就係嗰啲一個咁嘅茶几啦嚇，個造型咧都幾好睇嚇，質量咧都係OK 啦，都過得去啦。嗱呢邊咧佢就係做咗一個電視背景牆噶啦，電視背景牆咧都係用嗰啲即係大理石咁做噶啦嚇。咁呢度咧放咗一個70個電視嚇，780一個電視機都冇問題啦，整體搭配 OK， 同埋咧做埋嗰個風管機嚇，風管機，同埋咧佢都係廳咧佢都係做咗一個5組燈嚇。嗱，大家可以望得到做一個5組燈。咁呢個朝向咧就係朝南嘅嚇。呢個陽台咧佢就係一個7字形嘅陽台嚇。嗱呢邊咧就係細嘅，嗰邊就係大嘅啦。呢度擠洗衣機啦嚇，或者呢度做個櫃上去啦，咁就完美啦。大家覺得係唔係咧？係嗱，視野咧非常之好嚇，一啲遮擋都冇，因為呢個咧就係中高路城嚇，一啲遮擋都冇嚇，視野非常好嘅嚇，大家可以望一望嚇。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嗰個睡房區隔一隔先。嗱，我哋即係行得嚟。睡房區咧，咁一右手邊咧就係一個衛生間啦，公衛嚇。呢個公衛咧都好大，呢個公衛就有5.5個平方嚇。嗱，我咁大隻嚇，幫你哋試一試下，但係我唔會紮，咁都幾 OK 嘅喎嚇，一啲都唔會紮。嗱呢度都係配齊嘅嚇，咁樣。呢啲咧佢就係做咗一個蹲廁。嗱呢個洗面盆咧，佢就做咗即係大理石嘅嚇。嗱咁樣咧，即係搞衛生咧就非常即係好搞噶啦。咁我哋去第一間房，第二間房隔一隔先。嗱，第二間房咧，佢就係擠咗個米5嘅床啦。呢邊咧係一個落地窗啦，採光非常好嚇。咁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收納櫃啦，同埋一個電視櫃啦、學習櫃啦嚇。即係咁樣一個7字形嘅嚇，即係喺度收納幾多嘢嚇都冇問題嘅嚇。即係呢套房咧，你就係買啲冰箱啊，同埋冷氣啊，就可以入嚟住噶啦。出邊都要風管機噶啦。咁而家咧就入到第3間房啦。第3間房咧一樣係一個落地窗嚇，呢邊係擠咗個米5嘅床，同埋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個一櫃到頂嘅嚇。嗱，好合理啦。呢間房咧就有6個半平方嚇，就係佢咁樣設計咧都非常合理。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咧嚇？就係房間冇冷氣，就買埋房間啲冷氣啊，買埋雪櫃啊、洗衣機就可以入嚟住噶啦。咁我哋而家到咗主人房噶啦。嗱，主人房咧呢個洗手間大家都可以望一望下。就呢個咧就係一個智能馬桶嚇，同埋咧一個弧形嘅隔斷啦，同埋一樣嚇，即係嗰個洗面盆咧都係做隻大理石嘅即係大理石做嘅嗱，大家望一望下。都非常 OK， 呢啲色調都配得非常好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咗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咧一樣係一個落地窗視野非常靚嘅，大家可以望一望先。嗱，真係一啲遮擋都冇嚇，即係嗰個落地窗。呢邊咧就係擠咗個米8個床，
嗰邊咧係一樣嚇，做咗一個收納櫃同埋一個書櫃啦，即係同埋電腦台都可以嘅零食啊，就係咁樣噶啦。嗱，成套房嘅咧都係以現代中國風為主啦嚇，即係以白色同埋灰色為主嚇，即係睇起上嚟咧都係好清雅噶嚇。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啦。嗱，呢套房咧就係即係業主報價就75萬，111個平方，做首付咧就5萬蚊，貸款70萬，月供就3150蚊。大家中唔中意呢個風格咧？即係呢度咧，即係你覺得呢個價錢貴唔貴咧？幾錢可以賣出去咧？下低可以留言，上方咧有嗰個 WhatsApp 同埋二維碼，我哋包借包送嘅麼？咁我哋呢一集就係咁樣先啦，下一集見啦，拜拜。我絕不罕有，往街裏繞過一周，我便化烏有。情人節不要說穿，只敢負你發端，這種姿態可會令你更心酸？留在汽車裏取暖，應該怎麼規勸？怎麼可以將手腕忍痛劃損？人活到幾歲算短，失戀自由更短。歸家需要幾里路，誰能預算？忘掉我跟你恩怨，櫻花開了幾轉，東京之旅一早比一世遙遠。誰都只得那雙手，靠擁抱亦難任你擁有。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曾沿着雪路浪遊，為何為好事淚流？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私有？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試管裏找不到它染污眼眸，前塵硬化像石頭，隨緣地拋下便逃走。我絕不罕有，往街裏繞過一周。